好，係今日係要離開歐洲返屋企嘅日子，咁離開英國啦，而家係7:07，咁登上咗呢班 Heathrow Express 咧，就係搭8開嘅。咁琴日去完個大英博物館啦，咁就好大啦，大英博物館大到係你個知識量、信息量係會大，即係會泛濫嘅。咁總之又係睇到後面已經好唔想再睇啦。但係睇完你會發現係其實佢有好多世界各地唔同嘅嘢啦，來自唔同地方嘅習俗啦，你會睇到。咁你會發現其實大家生活嘅方式都係好似嘅，即係大家都係。即係大家係唔同嘅地方，但係大家用嘅器具又好似啦，大家用嘅技術都好似嘅，係啦，買咗啲紀念品啦，跟住買咗啲明信片啊咁樣嗰啲咯。咁其實就都幾值得行嘅，但係我覺得呢，就如果真係想好深入地行呢，就唔好諗住一日行晒啦。即使你夠時間都好，但係其實我最後4個鐘我係行得晒成個館嘅。咁不過最頂層嗰個日本館就3點鐘閂咗，咁我行到4點鐘先上去，所以就冇得睇啦。咁但係其實 suppose 應該要夠時間睇嘅。總之如果要去大英博物館呢，就應該要去咗日本嗰度先，因為佢係最早閂嘅。咁另外我想琴晚係唔係好瞓到，我5點鐘已經醒咗啦，跟住就食 pret， 我喺香港都冇食過 pret。好，咁返香港嘅路程呢，就首先就會去芬蘭轉機啦。而家喺呢個芬蘭航空嘅 AY1332，咁就 London Heathrow 去呢個 Helsinki Airport 啦。咁好罕有地呢個 Trans-European flight 呢，咁就用呢個 A350 嚟到去飛嘅。咁今朝有啲雨啦。咁而家呢，就今次班機都幾 light load 嘅。咁原本我其實係坐65D，咁我見63行冇人坐呢，我就坐咗過嚟啦。啲 crew 都冇話唔俾咁樣，咁就我諗都唔會太過嚴嘅捉得，因為原本坐 H 嗰個都走咗。咁都係標準嘅 A350 配置啦。咁用嚟飛短途喺歐洲公司嚟講係比較少見嘅。咁所以如果買 business class 就抵好多啦。呢個雖然可能應該會貴啲嘅。Premium Econ 呢係有得揀嘅，但係就因為 Finnair 揀位係要俾錢㗎嘛，咁所以就加400蚊就可以坐 Premium Econ。咁我冇揀啦，因為費事啦，400蚊都。而家我咁樣坐成行都幾好。咁今日嘅 flight time 會係2個鐘頭30分鐘啊。Boarding completed 㗎啦，但係呢就仲上緊課。另外就係等緊 Air Traffic Control 嘅指示，咁所以冇咁快 take off 㗎啦。咁去到芬蘭就會係3點半啦。我就打算出去市區兜一個圈。但我發現呢，好多教堂今日都冇開，所以我諗其實我好似冇咩地方可以去，因為全部都冇開。我係專登揀9個鐘嘅 transition， 諗住出市區行，但係好似而家行唔行都冇乜分別，因為出到去買嘢，我諗緊其實我行 duty free 咪一樣，即係我退完稅唔同我 duty free 買應該係一樣㗎嘛，咁所以就我都唔知。咁總之就等陣再睇下點啦。但9個鐘頭如果留喺機場你又好辛苦喎。
咁我都唔知應該點啦。而家有少少係一個錯誤啦，同埋芬蘭4點鐘就日落。我去到嘅時候已經係3點半啦。咁入境又再搭車咁樣呢，出到去呢已經天黑啦。咁天黑又唔知有咩可以睇啦。陣間睇下點啦。但係因為佢飛香港都係得嗰班啫嘛，所以我搭咗呢班機，我一定點都要等9個鐘噶啦。我係冇可能轉到第二班機噶啦，所以我都係要硬食，冇計，自己揀嘅呢班機，揀錯咗。咁Heathrow 見到好多香港見唔到嘅機啦，例如美國嘅3間公司，United 就香港都有啦 ，Delta 同 AA 就而家已經冇咗啦。咁Virgin Atlantic 啦都冇咗啦，咁所以喺度都影到好多相。一個人坐晒3個位，幾正。雖然可惜今次係得2個鐘，如果今晚12個鐘嘅機都係咁就好啦。上機就飲呢個招牌嘅藍莓汁啦，食呢個自備嘅零食啦，睇In-Flight Entertainment 嘅戲。好污糟，個窗好污糟，我想講。但係而家個天係幾靚嘅，仲要有一紮 contrail 喺度，然後3個 mon 都係我嘅。其實我覺得都幾好飲喎。其實我唔係好識藍莓嘅，但係呢個藍莓汁係唔係好甜，又唔會太酸，佢仲要有陣涼涼地嘅感覺，我覺得幾好飲㗎。跟住呢個係琴日喺 Sainsbury 買嘅自備嘅 brownies。我覺得 Finnair 呢2個幾鐘嘅機，但係都係得嘢飲派。但係我搭 British Airways 搭1個鐘佢派，佢有零食咯。我覺得 Finnair 可以派少少嘢食俾我。究竟係發生咩事？點解我每次搭飛機都可以 delay？ 而家4點鐘啦，啱啱係到咗 Helsinki。原本我班機係12點搭10夜晚，咁我諗住去市區行㗎嘛，係咪？班機同我直接 delay 到朝早7點。咁我而家去揾 Finnair 揾下，睇下佢可唔可以 rebook 我。因為 at least 俾間酒店我，因為如果唔係，我要等到聽日7點，聽朝7點起飛啦。OK fine， 咁 delay 咗7個鐘喎。跟住翻到香港係幾點啊？係凌晨1點半。凌晨1點半都唔緊要，但我當日係7點翻 A。而家係不可理喻啊！最後呢，揾地勤改咗機票啊，經首爾返香港，即係今次搭3程機先返到去，然後意外獲得咗首爾嘅行程啊。咁放棄咗芬蘭啊，因為要等到聽朝7點先可以返香港。咁有位嘅機就係5點半啦。咁而家都4點。即係我到嘅時候都4點啦，咁唔出芬蘭啦。其實我發現芬蘭，我發現 Helsinki 市區都冇乜值得我去嘅地方。應該話因為我啲教堂全部閂晒，跟住行街嘅地方就首先係我喺機場行都得啦，第二係我根本都唔需要買嗰啲嘢，咁所以我就放棄咗啦。咁總之而家等緊上首爾嘅飛機啊！我想講做人真係唔可以有邪念咯。呢幾日呢，我真係已經我呢幾日啦，去咗2個禮拜旅行。其實我有啲唔係好想再喺芬蘭，即係再喺 Helsinki 度玩啦。但係呢，無奈地我個班機又要等9個鐘轉機啦。
跟住然後又望住啱啱喺倫敦望住國泰嘅飛機，我好掛住國泰嘅 service 啊！我好想聽到一句歡迎嚟到我哋嘅家鄉港。跟住呢，一落機一打開部電話，我 search 自己個 flight 啦，AY 929，我一見到點解係 delay 到朝早7點，我懷疑自己嘅眼睛。我以為我自己望緊 estimated arrival time， 唔係，原來佢真係 delay 咗7個鐘。跟住咁我就知道因為我有喺佢班機上面有嗰啲轉機資料啦。我見到有5點鐘有首爾，又有東京。咁我就話有冇機會？如果可以轉到呢兩班機，應該咁講。如果呢，我喺度幻想緊啦，如果我要改機票。我個人已經咁早到咗倫敦啦，咁我點樣可以改到早啲返香港嘅機票呢？咁唯一嘅方法就係再去倫敦，再去首爾或者再去東京轉機啦。咁結果呢，一落機一打開部電話，我見到我個機已經 delay 咗啦。我就心諗咁我一定係應驗啦，係咪？絕對係要我去呢個日本或者韓國轉機。跟住就係啦，去到櫃台，我仲問可唔可以 rebook 我，或者會唔會有酒店俾我呢？結果佢就話有個方法就係去首爾轉機。咁我就跟住首爾轉機返香港，一定係駁 CX 啦。咁跟住我搭 CX 嘅願望就成真咗啦。成件事真係太神奇啦！做人真係絕對唔可以有邪念，即係呢，心想真係事成，我完全唔知發生咩事。上次搭飛機又係隨口噏一句我想搭 ANA，跟住就真係搭到 ANA 啦。